如果大家想揾行路去萬達更加近啲嘅，又想揾啲現樓啊裝修嘅景觀視野開揚嘅，咁就真係值得嚟睇嘅呢幾套單位即買即住即收樓即辦證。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琪琪，今日琪琪咧嚟到我哋超級靚嘅湖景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萬達商圈嘅泰豐木馬湖啦。咁呢一個屋苑啦，就好多港人朋友都非常之熟悉噶啦，睇片亦都睇得非常之多咁呢度咧，我哋唔單止目前5期新加推啦，咁我哋嘅4期嘅話咧，仲有做最後嘅4套收官之作嘅咁琪琪咧就今次特登嚟拍攝啦。咁目前咧我就喺4期樓下嘅一個湖邊花園。可以見到成個湖景咧係非常之靚嘅全部都係啲天然湖，咁啲水咧都非常之流通性嘅，下邊就養咗好多魚啦。咁平時亦都好多啲業主朋友喺樓下呢度釣魚嘅。嗱，咁點解嚟拍4期呢？因為4期咧呢個屋苑距離我哋嘅一個西北門行去萬達400米緊嘅距離，亦都係話咧你步行10分鐘係可以行到我哋嘅萬達商場嘅，非常之方便。咁今次咧呢最後嘅4套咧，亦都非常之筍，單價8700就可以買到噶啦3房2廳2廁106方嘅3個露台而且景觀即係非常之開揚無敵開揚嘅，總價93萬幾就可以攞低噶啦咁目前最後4套咧有啲咩樓層呢？有18樓啦、20樓啦同埋48樓嘅咁我哋總層高就係48層。咁因為點解4期話賣得咁好呢？咁4期咧總共喺3棟嘅，就喺期嘅側邊呢個位置，83、84、85棟全部都係超高層啦。咁現時賣景嘅話咧係84同埋85棟最後4套，因為我哋嘅83棟咧就已經係完全賣晒噶啦，而且咧我哋成個4期嘅日住係非常之高嘅。咁因為上一次我都帶大家嚟拍過我哋夜晚嘅一個燈光基本上我哋嘅2期、4期日住率係最高嘅，去到6-7成噶啦而且我哋嘅4期樓下咧呢個釣魚嘅位置咧，亦都最多業主朋友喺樓下呢個位置釣魚噶。咁成個4期咧都係做咗一個抬高式啦、雙層園林啦，唔單止我哋嘅負1樓落到樓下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嘅湖景，喺湖邊呢度跑一圈咧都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嘅樓上嘅亦都有埋呢個空中花園雙層嘅花園，足夠你平時喺樓下散心散步露營都非常之 OK 嘅。OK， 咁而家咧琪琪就行咗一圈啦，就帶大家即刻上去睇一睇呢2套單位。咁而家琪琪帶大家上嚟我哋嘅48樓3列6戶嘅，咁其中呢一邊呢3戶賣晒噶啦，咁呢邊望出嘅景咧都可想而知係相當開揚嘅。咁嚟到呢邊咧，同樣嘅我哋呢一個大積嘅獨門獨戶都賣晒噶啦。咁而家咧呢2套都有得揀嘅可以見到咧，咁琪琪度揀一套景觀視野比較靚嘅開揚嘅03號戶型，帶大家睇下。同樣嘅門指紋密碼鎖噶啦，交付標準。4期嘅其實交標唔差噶，包括呢個入戶玄關鞋櫃有埋呢個洞板俾你掛你個袋啦、遮啦，下邊預留咗一個掃地機械人嘅一個位置啦，同埋全新鏡櫃都係幫你安排咗噶啦。3米6緊嘅開間做到餐廳客廳一體咁可以見到咧，而家係冇開燈嘅，呢一個光線係非常之光猛、非常之正嘅咁呢個位置咧就餐廳位置啦，到時你可以擺放你個4到6人台，圓台又得，長台又得。佢呢個度非常之有人性化啦，因為個廚房出到嚟就係餐廳，呢一個設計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同樣嘅3件套油煙機、燃氣爐、消毒櫃都係交付嚟噶啦，一個單星盤嘅洗手盤，預留咗一個雪櫃位置。仲未睇完，我哋嘅廚房出到嚟仲有埋個生活露台嘅106方呢一個積咧，其實真係當時都賣得非常之好，因為佢實用3個露台。你而家睇嘅第一個啦，擺放洗衣機、熱水爐啦，係啦。嚟翻我哋嘅一個客廳位置，你平時咧其實
做翻個梳化咁樣，唔單止望出去個景好開揚啊！呢度整翻個大電視都非常之唔錯嘅。嗱，出到嚟睇翻我哋嘅露台啊，露台嘅長度都有6米噶啦。望出去個景俾大家睇睇，成個大亞灣景一眼望晒，非常之開揚嘅，遠處再望到山景。咁樓下就係我哋嘅學校啦，係博雅培門嘅一個私立學校，亦都有埋公立學校，小學、初中、高中一站式噶啦。嗱，咁右手邊咧就望到我哋大亞灣嘅摩天輪兒童公園，啲山景都望晒嘅。而家你望出去咧，基本上係冇一棟樓可以擋到你個視線，全部望晒成個大亞灣城市景觀，相當開揚。如果中意開揚景觀嘅粉絲朋友咧，呢一套咧真係值得嚟睇啦。而家望出去睇到噶，而且前面啲地咧全部都唔會起高過我哋呢一棟噶啦。OK。咁再入嚟睇翻其他嘅格局先。嗱，咁我哋嘅公區洗手間咧都比較闊落嘅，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嘅，因為呢個闊度咧，你呢個隔翻個玻璃咧係完全冇問題嘅。花灑、鏡櫃一體都係做埋噶啦。現樓即買即住，即收樓即辦證。睇翻個陽台房先。嗱，同樣嘅陽台房可以見到咧，其實做工咧各方面質素都 OK 嘅咁到時咧需要呢個自行封窗啦。嗱，側邊呢一戶咧都係做咗封窗噶啦，入住咗噶啦，係非常之靚仔。咁呢邊咧望出去我哋嘅西邊位望出去嘅景觀都 OK 唔差嘅，都非常之開揚。基本上我哋4期嘅入住率好高啊！嗱，隔離鄰舍全部住晒噶啦。嗱，嚟到我哋第2間房，咁呢間次臥咧同我哋嘅客廳一樣，朝西南朝向，望出去都係望我哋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啊！咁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啊，擺張5尺床，3邊落地，側邊可以做埋衣櫃。嗱，同埋我哋地下嘅地板咧做咗呢個木紋磚啊，佢就唔係木地板嚟嘅。咁呢一個咧就會比較容易清潔打理啦，可以見到。再嚟翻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就升級咗智能馬桶，咁花灑呢個抽氣扇、鏡櫃都係做好晒噶啦。同樣嘅，你如果想整翻個乾濕分離，整翻1000幾百蚊就可以整到噶啦，係啦。咁主人房咧仲帶咗個私家露台，嗱，呢個私家露台打開俾大家出去睇睇翻個景啊。同樣都係咁開揚咁闊落。咁我哋好多粉絲朋友咧就將呢個私家露台主人房嘅就整翻個風窗啊。咁你平時可以夜晚啦擺張台啊，擺張凳啊，坐喺度睇出邊嘅風景啊，都非常之唔錯嘅。係啦，嗱，咁成個主人房咧係最闊落噶啦。你呢個位置擺翻個6尺牆，3邊落地係冇問題嘅。跟住對面可以擺翻個電視啦，平時中意睇電視嘅朋友仔側邊仲可以做埋個衣櫃到頂嘅。嗱，咁呢一套咧93萬幾可以攞低噶啦，做到零首期上會直接越高所以佢係成個木馬湖嚟講咧性價比最高嘅一套，單價圍翻起8700幾嘅咋就非常之性價比高，而且景觀視野非常之開揚。嗱，如果大家想揾景觀開揚嘅平靚正嘅呢套就真係冇錯過啦咁我哋現樓咧成個手續咧就先交個契稅啦，房產證辦咗落嚟咧先交樓俾你嘅，就非常之穩陣嘅快靚正。OK， 咁而家呢一度係84棟，而家琪琪帶大家去拍下我哋嘅85棟，同樣一個積就係唔同嘅樓層20樓。OK， 咁而家琪琪從84棟落咗嚟啦，我哋一個空中花園可以見到咁平時咧你如果翻屋企咧入我哋嘅入戶大堂就係從我哋呢一個空中花園直接入去嘅同埋呢個空中花園咧行出去我哋嘅一個西北門去萬達咧亦都係最近嘅。嗱，呢一邊望落去嘅景都非常之靚仔，望到我哋嘅湖景啦，好多小朋友喺樓下玩啦，可以見到。OK， 咁入到嚟入戶大堂咧都係調高咗6米咁嘅設計咁我哋就從呢度上去啦，我哋嘅20樓帶大家拍一套東南朝向嘅。OK， 咁而家上到嚟我哋嘅85棟20樓咁咧呢一層咧其他戶型全部賣晒噶啦，已經入住咗噶啦
可以見到出邊都擺咗啲鞋櫃嘅，包括我哋嘅隔離嘅20年6都已經係賣咗㗎啦。咁咧而家最好呢一套咧2005啊20樓嘅最後一套，帶大家實拍下我哋嘅一個實體單位嚇。咁同樣嘅交付標準啦，入戶玄關鞋櫃啦，樹廳設計，餐廳客廳一體嘅。咁交付嘅標準咧其實唔差嘅。嗱，我哋主要出嚟望一望我哋嘅一個景啊。嗱，20樓望出去東南朝向，都望到我哋成個湖嘅湖景啊，包括我哋嘅一個5期花園啊、兒童遊樂場嚇、泳池，全部望晒㗎啦。側少少咧就係望到我哋嘅學校嘅一個操場位置嘅嚇。咁呢一套咧其實景觀咧都非常之唔錯嚇，所以佢嘅位置啦、朝向比較靚仔，所以呢一套嘅價錢咧會比翻其他嗰啲樓層會貴翻些少嚇，10500咁嘅單價就可以攞低佢㗎啦。嗱，陽台同樣嘅大陽台，6米長嘅大露台嚇，咁你如果到時做埋個風窗啊，成個客廳咧會更加闊落好多嘅。OK，咁我哋嚟到呢個廚房睇翻啦，廚房嘅位置同樣嘅3件套，油煙機、燃氣爐、消毒佢都做咗㗎啦。咁呢個位置咧仲係有埋個生活露台啦，擺放你個洗衣機啊、熱水爐㗎。106呢個房咧好就好在，即係廚房有露台，客廳有露台。唔單止主人房仲有埋個露台。嗱，睇翻我哋嘅公區洗手間啦，咁花灑、馬桶、鏡櫃一體，全部做好晒㗎啦，即買即住啊！再嚟睇翻我哋呢個次臥，咁呢個次臥咧同樣係東南朝向，望到湖景啊、兒童泳池啊呢啲兒童遊樂場望晒㗎啦。呢間房咧可以平時俾有時啲 friend 過嚟啊，可以住下，擺張5尺床3邊落地，側邊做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嘅空間咧係夠晒闊落。嗱，嚟到我哋嘅陽改房睇下，陽改房咧呢邊咧就係西南朝向嘅，望到我哋成個學校嘅一個操場位置可以見到，都景觀都非常之開揚，平時可以用嚟做麻雀房啊、健身房或者係衣帽間嚇，咁呢度牆封咗佢啦。由你個主人房啊，門後邊咧呢個開個門，直接入去，直通陽改房做衣帽間都冇問題嘅，係啦。咁主人房咧入到嚟我哋嘅一個陶瓷，嗱都非常之闊落，升級咗智能馬桶嚇，花灑、鏡櫃一體都係膠標嚟㗎啦。嗱，最後主人房咧成個空間擺張6尺長3邊落地係冇問題啦。咁出到嚟咧，我哋嘅主人房嘅私家露台睇睇。嗱，咁呢個私人露台咧都有2個方左右啊，闊度咧都有3米㗎啦。望出去嘅景啊，都非常之靚仔，都係望到我哋嘅湖景啊、花園景啊、5期嘅一個兒童遊樂場啊、飛鳥之家，我哋嘅一個泳池位置，全部望晒㗎啦。仲可以睇到我哋成個6期啊，而家入住率就越嚟越高啦，可以見到。嗱，咁今期咧主要同大家介紹我哋4期得返最後4套單位。咁目前自己揀嘅咧呢2套咧景觀視野都係非常之靚嘅，非常之唔錯嘅。咁當然20樓屬於一個中高樓層，佢嘅價錢咧係會比頭先48樓咧係會貴返啲嘅。咁就總價110萬就可以攞低㗎啦，單價圍返起10500。咁同樣可以做到零首期上會，月供都係4000零蚊嘅啫。係啦，咁如果大家想揾行路去萬達更加近啲嘅，又想揾啲現樓啊裝修嘅嚇，景觀視野開揚嘅，咁就真係值得嚟睇嘅呢幾套單位嚇，即買即住即收樓即辦證嚇，而且呢個木馬湖咧位置咧，無論你西北門又好啦，我哋都係有巴士站可以坐呢個愛心樓巴直接翻到去我哋一個蓮塘口岸嘅。咁就講緊咧係13個8嚇，1個鐘唔使就可以翻到去㗎啦。咁因為我哋之前咧都坐過嘅，大約都係50分鐘左右嚇。咁其次嘅話，我哋售樓中心亦都係有個站點嘅，同樣係坐呢個愛心樓巴啦，點對點翻到去蓮塘口岸嚇。咁旁邊就係萬達商場，你平時 shopping 買嘢食飯亦都非常之方便嘅。咁如果大家考慮萬達商圈嘅話咧，我覺得泰豐木馬湖呢個屋苑咧真係非常之值得買，值得推薦啦。OK， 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有時間，可以隨時約琪琪過嚟睇樓。咁我哋有專車接送嚇，免費可以喺關口接送大家嚟睇樓啦。咁睇樓咧，我哋係有一條龍服務啊，到時可以幫你免費設計睇埋裝修啊嚇，都可以一條龍乜都做晒嘅。OK，咁就今次就介紹到呢一度啦，我哋就下期見，拜拜。